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呢個話題咧就會講關於躁狂抑鬱病。咁根據香港大學醫學院嘅最近嘅研究咧，就發覺香港人口大概有20個咧，有一位咧就係患上呢一個嘅病症。我哋今日呢個話題咧就會講到究竟呢個病嘅成因啦，呢個復原人士佢自身嘅經驗啦，同埋重要地咧就會講到究竟屋企人同埋身邊嘅朋友點樣咧係幫助復原人士咧係走上呢個復原嘅路咧咁樣。我哋今日呢個座談會咧，我哋有2位嘉賓，我哋第一位咧就係黃明卓醫生啦，同埋咧係簡麗斯小姐。我哋今日嘅話題咧就會係講到關於呢一個狂躁抑鬱病。咁開始嘅時候咧，或者我先請黃醫生有個簡單嘅介紹，俾我哋認識下究竟乜嘢叫做狂躁抑鬱病咧咁樣。哇！狂躁抑鬱病咧，其實係一個情緒嘅病。咁你覺得好奇怪，心有病啊，肝有病，點解個情緒都有病嘅咧？咁其實我哋嘅大腦係主要器官嚟噶嘛，咁我哋嘅大腦就控制住我哋嘅情緒嘅。咁我哋嘅大腦裏邊咧，有啲控制情緒嘅神經網絡出現咗啲問題，咁啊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嗰個波動咯。咁如果呢個病去到個情緒極端開心，我哋叫做躁狂啦。咁你會見到一個好興奮啊，好多嘢講啊，好多活動，諗好多嘢咁樣。我哋叫做好 high 啊，係啊，好 high 好 high 咁樣。咁但係如果係另一個極端咧，情緒低落嘅時候咧，咁你調翻轉頭諗下啦，個人好唔開心，唔開心到一個我哋叫抑鬱嘅狀況啦，就係覺得好冇樂趣啊，個人好冇希望啊，冇晒自信啊，覺得自己做咩都唔得啊。咁佢冇晒動力，乜都冇晒興趣。咁咧甚至乎有覺得冇用，不如死咗佢啦。咁你自殺嘅念頭。咁其實呢啲咁嘅一係躁狂，一係抑鬱嘅病徵咧，其實都維持一段時間，起碼2-3個禮拜。咁同埋都影響佢生活嘅好多方面嘅。咁呢個就係一個病啦，就唔同一般情緒，有陣時開心，有陣時唔開心咁簡單嘅。所以就係嗰個情緒嘅起伏嘅幅度好大啊，係啦，同埋比較持續咯，係咯，就影響嗰個人嘅起居飲食啊，係啊，運作啊。譬如佢好抑鬱嘅時候，乜都冇晒心機，冇晒動力，咁可能翻唔到工，就算勉強翻到工咁，佢集中唔到精神做嘢。佢平時有興趣做開嘅嘢咧，佢都冇晒興趣，甚至乎即係朋友掹佢出去，佢都唔想去，即係可以去到咁樣啦。咁如果係躁狂嘅時候，好多思想一個接住一個咁湧入個腦嗰度，好多嘢講，咁啊變咗佢亦都係冇辦法集中精神做佢手頭上邊嘅嘢咯。做錯決定有時係啊，做錯啲好魯莽、好衝動嘅決定咯。我呢次有個病人，佢就係躁狂嘅時候決定去投資咯。咁咪就係即係差唔多冇晒份身家咯。係。做呢個即係錯誤嘅投資決定啊，係啊，呢個好大影響。好多謝黃醫生咁樣嘅簡介。身邊咧我有Alice 坐喺我哋中間。Alice 或者你介紹下自己啊？我有呢個病都好多年㗎啦。咁我好同意黃醫生頭先講嗰個狀況嘅。咁我都親身經歷過啦。係。咁一啲錯誤嘅決定，咁我還咗好多年錢啦。OK。咁其實嗰個幅度係真係好辛苦嘅。咁都自己都會試過，真係跌到落谷底啊！唔想即係 Alice 嗱，我又唔係好明啦。頭先你提到話，即係嗰個幅度好辛苦，但係如果我哋即係身邊唔認識嘅人就會話：咦，咁唔係喎，情緒好高漲，應該好 OK 嘅喎，即係咁即係情緒好好啊，咁冇乜問題啊咁樣。咁一般嚟講咧，即係譬如我好多啲朋輩啊，即係有類似經驗嘅咧，都會好享受高漲嗰個狀態嘅。因為譬如我自己為例啦，咁真係有好多念頭，好多點子好想做。咁如果真係做得到嘅，咁梗係好開心。咩就講先，即係好多橋啊，好多諗法啊，好多諗頭。但係如果做得到喎，你話係啦。咁當然係你都要有好多機緣巧合啊，好多機會俾你做得到啦。咁我自己就會覺得我同咗個病咧做咗朋友，我會好認識佢。我仍然有呢啲狀況，但係我會知道某啲位我係需要揾幫手嘅。即係我真係瞓唔到覺，我真係會揾醫生，喂，你開啲藥俾我去瞓，即係你即係打返沉我啦咁樣。咁有啲時候我係真係跌到落谷底嘅時候，即係不如嗱，我哋試下
就你個分享，讓一般人士可以對個病情有多少少了解啊。你可唔可以詳細少少描述？譬如當你話好情緒高漲嘅時候，咁當時嘅情況又大概點咧？咁樣低沉嘅時間又點樣咧？咁樣可唔可以有啲現身説法咧？不如講翻我最近一次好啊，高漲嗰個經驗啦。咁其實都好耐㗎啦，都10幾年前啦。咁但係嗰個時候咧，你會覺得自己咁嗰陣時又接觸咗傳銷啦，即係頭先醫生都分享過，即係如果你接觸咗你覺得你有機會揾到錢或者發達，咁嗰陣時我係因為減肥，咁我又真係減到喎，咁又接觸咗嗰啲產品，以為自己我減到肥之餘咧，我仲可以揾到錢嘅，咁係真係一個唔覺意咧，就真係去咗一個位，即係我唔可以否定嗰個生意係做唔到，而係即係我唔識嗰個方法，我要建立個團隊咁樣，咁嗰陣時係走到一個好極端咧，就係我會碌咗好幾十萬去買嗰啲產品，跟住就係為咗去上一個台度攞一個襟章，咁你已經係去咗一啲好極端嘅位，做錯決定，冇諗後果，好衝動，同埋你瘦咗50磅，即係由200磅減咗50磅，咁你會好興奮啦，好雀躍啦，咁跟住你買套好靚嘅名牌衫啊，諗住上台啦，咁我好記得當其時嘅醫生同我講，我就係上台之前嗰一晚，屋企人發現，咁就捉咗我去急症室啦。發現乜嘢啊？發現咗我太高漲，係真係病啦。直情屋企人都留意到，就即係其實自己都知地。咁跟住就醫生，其實佢講咗一樣嘢，我留低咗，就係你都唔想上台出醜㗎。咁因為自己都 feel 到自己係控制唔到，咁嗰陣時就真係證實咗高漲病啦。咁我就要食藥，都有住過院啦。嗰陣時應該係都2000年嘅事。所以黃醫生真係好似頭先阿 Alice 咁樣講喎，即係唔係淨係高漲到嗰個情況，真係已經冇辦法係掌握到啊！即係已經基本上你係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去高得咁緊要啦。咁如果話就咁個人覺得好興奮啊，情緒高漲。咁你都仲可以話問題唔大啊，咁但係隨着呢啲咁嘅高漲情緒咧，你有啲自我形象嘅高漲，覺得自己可以做好多嘢，你覺得自己嘅決定係比其他人叻，好精明，你可以做到一啲功能添好多好偉大嘅嘢，投資啊等等嗰啲。嗱，我知我話俾你聽，我有個病人咪投資啦。咁我一次就好啊，佢開一間鋪頭，話賣啲非洲引入一啲好勁嘅嘢，我都講完一輪，我都唔知咩嚟。咁我一次放工，我真係走去間鋪頭嗰度睇，個櫥窗嗰度擺幾件嘢，我真係未見過嘅，而且我真係唔知嗰啲咩嚟嘅。咁我就覺得冇可能賺到錢。咁當然啦，佢好快好返啦，因為都接受治療啦。咁剩落嚟嘅就係16個月嘅租約嘅錢咯。咁業主係一定要佢俾，咁佢就損失好多錢啦。咁有啲喺呢啲咁嘅衝動情況底下咧，譬如喺街，佢可能覺得人哋阻住佢咁有念頭，咁重要，你阻住我行，阻住唔聽我嘅意見，咁啊同人發生衝突啦。咁啊可能即係會引起一啲嘅打交啊等等嗰啲啦。所謂狂躁啊，係啦。咁其實都可大可小㗎。好啊，咁 Alice 多謝頭先你嗰個分享，即係喺嗰個情緒好高漲嘅時候嚇，咁都好論盡啊各位呵，都覺得。或者你又講少少，又去到另一個極端低沉嘅時候，你嗰個自身嘅經驗又係點樣嘅咧？即係又分享翻一個好真實嘅經驗。咁應該係舊年年尾嘅時候，咁係突然之間係去到好低落。即係都有頭先醫生講嗰種，冇晒動力啊，甚至係嚴重到都即係真係諗到冇得好諗嘅時候，真係好想死啊！傷害自己。真係會上網揾翻完全自殺手冊啊！即係好 N 年前有睇過嘅嘢。咁但係自己知道係真係唔得，咁我都有去揾幫手嘅。咁當然我應該好彩啦，咁我嘅支援網絡都好好啦，咁我真係渡過咗呢一個難關啦。咁我想講咧就係你跌到落谷底嗰陣咧，我形容咧就係
你嗰嚿烏雲咧，無論好天落雨咧，佢都仍然喺度，即係你係抽唔翻自己。嗰個烏雲係指係嗰個好低落、好抑鬱嗰個情緒。OK，你係完全嘢原本咧，你係好多計劃、好多諗頭、好多嘢好想做，但係突然之間咧，你好想一嘢推倒晒佢，樣樣都唔想做。我覺得我什麼都不是，我唔想啦，即係當然有某部分我要翻工，我要生活，我就要保持翻。但係其他嘅嘢咧，你真係好想諗啲方法，不如唔做啦。我應承咗一啲嘢，我想唔做啦。咁嗰個係好辛苦嘅一個。其實覺得個人冇咗個動力，冇咗個樂趣咧，個自我形象好低咧，其實係一個好辛苦嘅感覺嚟。嗰個生無可戀啊，走投無路，係啦，即係跌咗落個谷底度咁樣。好啊，好。阿黃醫生，不如我哋又即係再傾落嘅時候咧，我又想請你好唔好同各位介紹一下或者解釋一下，其實呢個病嘅成因又係點樣咧？嗱，好老實講，我哋目前嚟講咧，都未知道確實嘅成因係點嘅。但係我哋知道咧，呢個病係好重遺傳因素影響嘅。即係話咧，你家族裏邊有咧，你患有呢個病嘅機會係比一般人大好多嘅。另外，我哋知嘅咧，就係腦部裏邊係有啲控制情緒嘅神經網絡咧，佢係出現咗啲問題嘅。咁呢個係一啲做研究嘅大學咧，佢哋都喺啲唔同嘅 scan， 即係嗰啲掃描嗰度咧，去揾到一啲腦裏邊出問題嘅地方。咁我哋一般嚟相信咧，都係個腦裏邊嘅控制情緒嗰啲嘅內分泌，譬如啲多巴胺啊、去甲腎上腺素啊、血清素啊嗰啲出現問題，以致咧影響到嗰個嘅情緒出現咁嘅波動。咁你話實際上係有咩確實嘅原因揾到咧？目前未知。我哋希望我哋有一日可以揾到。呢個就係病嗰個成因。係啦。Alice，如果又去翻你嘅情況咧，病嘅成因就好多面啦。咁同埋亦都即係暫時唔係話真係好全面去認識。我又想退一步咁去了解下。譬如對於你嚟講咧，即係同呢一個狂躁抑鬱病即係共存啦，咁多年嘅時間，你可唔可以亦都簡單分享下，有冇啲乜嘢嘅事情你留意到係會令到你有翻發嘅情況咧？我自己就即係咁樣去體會咧。唔好講係個病。其實每一個人都會遇到，每一天都會遇到好多問題，或者好多事情。咁我覺得即係當然可能，譬如我哋講入院或者病，會有啲導火線，即係可能某一啲事情，我哋嘅感受特別深嘅，其他人會唔會理㗎？咁嗰啲咪會影響到我哋，即係好個人化㗎，好個人嘅嗰個所謂導火線。你話我嘅經驗或者我嘅體驗就係。我點解可以同個病可以一齊咗咁耐，或者同佢即係即係生活咗咁耐？咁當然我係呢10幾20年都學咗好多其他嘢，我係真係擺喺個生活度。咁有好多時自己個思維啊，或者自己個性格啊，係會隨住自己成長嘅。咁譬如學咗一啲譬如儲一啲即係正面嘅嘢，譬如正向心理學，每一天儲一啲正。嗰個環節我哋陣間先講，但係你可唔可以即係簡單啲講下？譬如對於你自己個人嚟講，嗰個所謂經常或者都幾常出現嘅導火線係包括啲咩咧？我諗係每一個人都會有一啲位咧。其實人生入邊咧，你係會有好多部分嘅。咁我最近我都會有個好深嘅體會，可能譬如我都比較叻工作，我可以維持到我嘅工作，或者我會有一啲嘢我係做得好好。咁原來我最近發現咧，我有一部分咧我係好差嘅，就係關於感情。好多朋友都會有類似嘅經歷。咁原來我每一次跌落谷底咧，都係因為感情。咁感情嘅生活係啦。咁我知道咗之後，其實喺我嘅復原入邊咧，其實了解自己、認識自己好緊要。我會知道自己真正嘅需要，同埋我會勇敢正面去面對。即係好似我而家遇到呢個問題啦，
我會尋求一啲即係輔導啊，或者一啲需要嘅時候，我會揾。我覺得你講得好好啊，Alice，即係其實每個人都有自己可能係有低沉嘅原因。咁對於你嚟講，你諗翻可能係即係感情上面嘅唔如意啊，咁就會即係有跌低嘅時間。我哋臨完呢個環節之前咧，黃醫生你嘅臨床經驗啊等等，你嘅認識咧通常復原人士常遇到令到佢哋會即係所謂翻發嘅會係啲咩原因咧？兩個主要原因啦。第一就係如果佢係停咗藥，就會翻發嘅。機會好高好高。就如果再停藥，翻發機會一定好高噶啦。第二咧，就算個病平穩咗好耐都好咧，有啲比較大嘅打擊，我哋叫壓力又好，或者一啲嘅應激又好啦。咁呢個都會誘發個病出嚟嘅。咁所以除咗話食藥之外咧，其中另外一個最重要嘅咧，就係學識點樣去處理應付壓力。應付壓力好似好簡單咁，但係同其他人即係好多人咧，佢就係缺乏咗呢個能力嘅。遇到一事情嘅時候，唔知點去處理，唔知點去處理就對自己構成好大嘅壓力嘅。我哋教佢不同面對呢啲事情點樣去解決佢嘅方法啦，要應付壓力啊。另外一方面咧，就係點樣去揾到周圍嘅幫助，譬如屋企人幫到佢啊，朋友有啲咩幫到佢啊，咁呢啲都可以減低個壓力對佢嘅打擊。咁呢個其實對佢病嘅穩定同埋康復咧係好重要。好多謝你，覺得好清楚。即係一係就要自己學點樣處理。我太軟弱或者我真係好冇能力嘅時候，身邊嘅人扶一手，即係扶一把，咁有好大幫助。好，補充少少，其實勇敢好緊要。OK，即係當遇到任何嘅事情，即係人生一定會遇到好多唔如意嘅嘢，即係好多好無常嘅嘢。咁真係要好勇敢去面對，去揾幫手。明白呢啲係病徵，接受自己有呢個問題，尋求各方面嘅幫助，去處理咗佢。頭先黃醫生同埋 Alice 咧有個好好嘅分享，就講到其實一個人點解會有病啦，同埋翻發嘅種種原因。下一節咧，我哋就開始有講治療同埋身邊嘅屋企人嘅朋友點可以幫復原人士一把咧咁樣。